而家咧我咧就要練嘅咧就係一個呼吸法啊。咁我哋個個都呼吸咧用肺呼吸㗎。咁而家我哋用 body 嚟呼吸嘅啊。咁我哋第一個咧就叫做升降呼吸法啊，就係用隻手幫佢上升下降咁樣嘅。咁我哋咧要個意念關注喺邊度咧？關注係手心，兩個手心，兩個腳心，即係腳窩、腳掌嗰度啊。咁最大嘅一個心咧，就係我哋嘅會陰區，係尿道同肛門中間嗰個位，嗰笪軟嘅組織嗰度。嗱，嗰度咧就係好不隨意嘅肌肉嚟嘅啊。咁我哋咧集中精神咧喺嗰度做，但係我哋好難呼吸咁去用嗰度啊。我哋要用隻手幫佢上，幫佢落，用隻腳啊，好似腳底有兩個鼻哥窿，呢度有兩個鼻哥窿咁樣吸到上嚟呢度咧，覺得個橫膈膜上升啦啊，咁就夠㗎啦，托到個肺嘅底部啊。好啦，5個鼻哥窿一齊呼，鬆翻佢落去，呼，呼，呢個叫做升降呼吸法啊。咁如果你哋有睇書嘅咧，喺內功裏面講咧，就係大周天嘅血氣運行啊。咁我哋又未必個個會咁順嘅啊。要做一個原因咧，就係要唔需要太大力去呼吸，跟住自己平時個呼吸強度。如果唔係咧，就會氧氣過多啦，個人會好似暈暈地嘅將條脊骨伸展佢，呢個大鼻哥窿咁有啲人講話要提肛都係啱嘅啊。實際上我哋真正一句就叫做提音呼隻手掌喺度撳一撳呼咁呢個升降法咧就係其中一個環節。咁嗱，大家都覺得我哋淨係咁樣去呼吸啊。咁我哋身體成個 body 啊，同埋隻腳就好似一條水柱咁樣啊，吸佢升，吸佢上，但係仲未夠嘅。我要將佢吸上去嗰時候，條水柱要擴張啊。所以我哋另外第二個咧叫做開合呼吸法啊，都係咁就係咁樣啦。呼好簡單嘅啫好自然咁吸呼咁呢個第二式。咁我真正做咧就好似上一堂咁樣，即係呢個同嗰個咧連埋一齊啦咁我咧就係要升降開合法啦，我哋叫做開胸呼膨脹佢上嚟，呼收縮佢下降，呼到盡晒呼唔難做嘅，唔難做嘅呢個動作唔難做嘅。咁做咗呢個動作咧，其實咧我應該就第一堂就要教你哋，就因為呢個動作唔難練反而嗰啲動作比較難，所以我就將第一堂調一調，等你哋練。咁而家呢一種動作咧，喺你無論任何情況嘅運動咧，都將自己嘅內臟幫一下佢，等佢承受得你哋跑步舉重打拳嗰個幫急方法，咁幫急內臟嘅咁好啦。做完呢個時候咧，咁我哋跟住要做一種內功咧，叫做雙雲功。雙雲功咧就係將我哋身體分開3個部分咁第一個部分成個小腹啦成個小腹。